我哋嚟到寶翠公園耶！OK，我哋而家咧呢邊有麥當勞啦，嗰邊有麥當勞啦。咁我哋猜去邊間麥當勞啦？如果我贏咗咧，就去前面嗰間啦；如果你贏咗，就新前嗰間啦。OK。好啊，嚟啊！包剪槍，飯，你輸咗。我咁都得嘅咩？係啊。好啊，去蘑菇醬、奇洛比奧醬。咩？我而家喺呢個嘅保留啦。咁我咧，我已經喺度行翻去中嗰度，跟住我哋睇呢個嘅 Mario Galaxy Free Samsung Galaxy。好 ，OK， 而家行啊！呢邊啊，呢邊行。黐線！喂，黐線！我識啊！咩啊？俾我睇。唔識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我哋要行去將軍澳。行咗唔夠5分鐘，我哋已經放棄啦。冇噶啦。呢個時候你繼續行啊！我冇噶啦。帶埋我。我呢度。帶埋我。帶埋你去邊啊？你 K 啊？你想熟佢？邊個傻仔諗住行路計劃咧？你咯。其實呢個唔係嗰次嘅新挑戰，呢個係行路挑戰。係啊。講一次。呢度係游泳池啊，水運會喺呢度搞嘅。水運會咩叫水運會？水運會啊！你哋學校有水運會嘅咩？係啊。好慘啊！我哋要坐成咧3個鐘幾啊！我哋冇喎，我哋得陸運會啫。我哋可唔可以快啲啊？我哋揾到喺將軍澳體育館喺寶林呢邊。快啲慢步哇！派球啊！唔係邊個球啊？羽毛球、網球，我唔知啊，唔好理啦。我諗起閃避球，我而家就 critic 翻閃避球嗰條片嘅。嚟到坑口啦！乜嘢都要保留咋？坑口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度坑口啊！呢度屬於坑口噶啦。香港單車館係啊，呢個屬於坑口噶啦。唔係藍田咩？咩藍田啊？唔係將軍澳咩？嗰邊將軍澳 TKO Sport，但係呢邊就係屬於坑口噶啦。我覺得呢條路中間就係坑口同將軍澳係咪啊？係啊，得同埋我。咁可唔可以咧不停咁喺中間搭嚟搭去咧咁？跳嚟跳去係嘛？可以喺 North Korea 同 South Korea 咁跳嚟跳去㗎。係啊，不過你會俾人射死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仲要唔係用槍嗰種。係啊，康城下去條頸啊！下次我而家嚟到呢個將軍澳嘅 Popcorn 啦，即係我哋已經差唔多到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 Popcorn 啦。我哋到 Popcorn 啊！好啦，今集我哋嘅唔好講小新挑戰完啦，因為我哋到咗將軍澳啦，耶！拜拜，走啦！拜拜，好難解啲嘢，做啦，唔 cut 啊！